毛坯賣唔出，咪裝修好先賣咯。而且裝修得都幾好睇嘅喎。咁大家睇下呢個4房值唔值122萬啦？係三鄉正中心位置嘅喎。據說啊，裝修咧都用咗好多心機嘅，而且係未入住過。咁大家收到就好似個樣板間咁啊，拎包入住。咁我哋一齊去睇一睇啦。咁咧，大明咧就嚟到呢一套裝修好攞嚟賣嘅樓嘅陽台呢度啦。咁咧佢係140方嘅，按照香港嘅嚟講就1400尺啦，大概就係咁啊。咁你睇呢個陽台都幾闊下嘅喎，啊，係嘛？最主要係採光非常之好啊！呢個陽台啊，而且望出去啊，都係咁個景觀，冇咩太大嘅遮擋啊，而且嗰度望去啊，又冇咩太大嘅遮擋，咁都望到園林嘅。咁咧呢個140方嘅4房咧，佢咧就相當於鼎威花園嘅127咁咯，啊各有千秋啊嘛，係咪先？但係佢呢度咧，我只係想同大家講下，佢裝修好先賣，咁大家睇呢個裝修啊 O 唔 OK？ 啊，我哋入咗嚟，其實真係用咗心機去搭配嘅。咁你睇呢個茶台，仲有電視櫃，啊，即係電視呢度咧，佢用咗瓷磚背景牆嘅，咁望過去幾新下㗎，仲有呢啲，就係非常之簡約大氣啊！咁無論係內地嘅朋友啦，定係香港嘅朋友啦，咁如果我買咗套樓咧，啊，好多人會嫌裝修係一個好漫長嘅過程，仲有啲人咧，因為唔識裝修嘅水路啊，俾咗裝修錢之後，花咗1年時間先裝修好，咁咧有啲人就煩啦，就想乾淨利落買一個大裝修好嘅樓啊，咁成個門口入嚟就係呢個飯廳，頭先我哋喺陽台過嚟就係客廳，就係餐客廳一體化嘅。咁呢度咧，佢就係一個廚房，廚房嘅位置都幾大下，啊，佢係120萬咁啊，但係咧呢個價咧，如果真係有人睇啱嘅咧，我覺得都係可以同業主傾嘅，冇話即係話如果你真心想買嘅，盡量傾咯，係咪先？先睇啱房，我哋再傾價啊。咁好啦，我哋過嚟睇下呢啲樓啊。咁呢個房間啊，全部都係做到空房俾你嘅，就要買床咯啊。呢係一個客房啊，咁採光都好啊，冇咩暗房，係咪先？咁咧，公共洗手間啊，仲有呢度係另一個房咯。呢度望出去咧啊，就號稱三鄉以前最貴嘅樓噶啦啊，就係個景峰啦。啊，咁呢度。唉，睇呢個視野好啊！我出去睇。咁咧，我哋嚟到呢個主人房呢度喎，睇個主人房夠唔夠大啊？主人房呢度有個洗手間啊，呢度咧咁闊嘅位置，個床都應該都放得到2米噶啦啊，係好大嘅。所以如果有人要大裝修嘅4房嘅，可以過嚟睇下呢套，好嗎？咁呢期到呢度，see you。